今日又帶大家睇一套豪景成都市區新興小書包嘅呢一套靚房。我而家位於嘅呢係電梯中高層位置嘅，望出去呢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景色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前面就冇咩遮擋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套房呢係大兩房嘅戶型嚟嘅。嗱，入戶門嘅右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哇，個廚房夠晒闊喎，真係好闊呢隻廚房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。嗱，飯廳嘅左邊呢，就係我哋第一隻房間啦，已經整好晒倒頂櫃嘅，呢邊榻位都可以收納嘅，係嘛？倒頂櫃全部整好晒。咁呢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，衞生間兩房嘅戶型嚟嘅，反正而家出翻40幾個。嗱，大兩房啊，反正就係而家現時嘅話所見即所得，係嘛？房間有空調啊，係嘛？有電視機。基本上都係整好晒，兩隻房間均配備有空調，大廳都有一部櫃式空調嘅，40幾個想睇揾彭經理。記得關注哦。